嗱，今日有模型精英嚟接受訪問，梗係唔好放過呢個機會空手回啦。咁呢，就陣間等佢哋展示下佢哋嘅作品俾大家睇啦。咁啊，大家留意下啦。咁我嘅 Kit 啦，咁我自己都好喜歡砌模型嘅。咁呢個亦都係我 Mark K 嘅作品啦，亦得過啲獎項啦。咁我中意製作一啲就比較有故事嘅。譬如呢個模型裏邊可以介紹就係話一個後生仔，一個僆仔喺未來嘅世界就誤踏呢個地雷喺個戰場裏邊。咁一個揸住 Mark K 嘅機械人呢，佢就捨身救佢，用隻手撳住個地雷，等個僆仔走。咁呢個亦得到環三文嘅獎項嘅。咁另外一個呢，就係我好喜歡嘅 Warhammer 模型啦。咁會製作一啲自己挑刻嘅背景啊，或者手繪嘅背景去配合啦，咁令到成個氣氛啦。因為模型有陣時，我自己覺得除咗單睇一個模型，盡量可以俾啲觀眾或者俾啲欣賞嘅人感染一下佢一種氣氛。你想做一個咩世界？你想做一個咩嘅故事？咁係咁多。Hello，咁我係 Rex 啦。咁呢件呢就係我啱啱完成嘅作品，就係EVA 2號機嘅暴走形態。咁我自己個人呢，我諗好多人睇過嘅作品都知，我係比較喜歡玩一啲 OSL 啊，即係光源嘅效果啊。咁所以呢，我呢個作品都會加咗啲唔同嘅光源啦，例如隻眼係會發光嘅。咁例如有啲環境光，譬如有啲藍燈咁打咗落去嘅感覺啦。咁呢個就係，因為我會覺得咧，玩光源呢樣嘢咧，即係令到嗰件作品咧會豐富好多，同埋吸睛好多。嗱，俾個 tips 大家，通常比賽嘅時候咧，如果你隻作品越吸睛咧，人哋評審貼紙嘅機會就越大嘅。咁就所以咧，大家係可以留意下呢一樣嘢啦。咁而另一件作品我拎咗過嚟嘅就係一件我自己都好中意嘅作品啦，就係星戰嘅 ATM6。咁呢隻駱駝啦，咁呢個作品呢，其實我就做咗少少，都係利用咗唔同嘅環境光，咁令到你喺呢件作品360度望落去嘅時候，都會有唔同嘅感覺。咁嗱，譬如呢度你會感覺到呢個簡單嘅故事就係呢度你會感覺到呢度有一個爆炸嘅地方，咁而呢邊一個正面，咁可能你咁樣睇就會睇到佢係踏入緊一個唔同嘅領域，咁所以呢隻作品其實係叫做 Step into the Unknown 嘅，即係踏入一個未知嘅領域嘅感覺。咁啊，希望可以表達多啲、豐富啲，等人哋諗多啲嘢咯。睇你嘅作品嘅時候，係 Hello，我係 Johnny 啦。咁我本身係最中意砌嘅軍事模型嘅。咁我手頭上呢一架坦克車咧，就係我近期嘅作品啦。咁呢架坦克車就係呢個叫做 M24 Chaffray 嘅，係美軍嘅坦克嚟嘅。咁呢個車嗰個比例咧，就同一般嘅軍事模型嘅比例唔同嘅喎。呢個係1:56個比例嘅。點解有呢個比例嘅咧？原來就係咧1:56咧，其實嗰個比例係同玩一般好流行嘅 Block Game 呢個 Warhammer 個比例咧係相同嘅。喺外國嚟講咧，都好流行玩呢個戰棋嘅。咁其中一間廠就比較出名啲嘅廠咧，就係叫做 Rubicon Models 咧，就生產一啲1:56嘅軍事模型車嘅。咁而家我手上咧就係佢哋其中一款嘅產品嚟嘅。咁講開啦，咁點解會係1:56嘅話，我會係揀呢個比例咧？咁樣，因為呢架車嚟講嗰個砌嗰個時間係比較快啲嘅，因為佢好多部分咧就一體成型嘅，尤其佢嘅車轆啊、履帶啊咁嗰方面咧就一體成型咧，喺製作嗰方面咧就好慳咗好多時間嘅。咁同埋咧，佢本身呢套模型嘅比例啊，或者係啲精細部嚟講咧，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同埋一樣嘢就係話架車咧係可以砌到幾個 version 嘅。咁一架 M24 嘅 Chaffray 咁樣講啦，咁佢本身嘅話可以有二次大戰嘅 version， 可以砌到去越戰嘅 version 都有嘅。咁我而家手頭上呢一個 version 咧，就係喺1954年係法國喺越南嗰陣時戰爭用嘅，就最出名嘅戰役叫奠邊府之役，用嘅嗰個 M24 其中一個 marking 嚟嘅。咁呢個 marking 嚟講就因為我之前係好少砌過係有關於係法軍嘅題材嘅嘢啦，咁樣，所以今次試下咁樣砌出嚟咯。咁整體上都唔錯嘅。咁同埋佢有個兵仔係一個 tank crew 係
係法軍嘅 tank crew 嚟嘅，都做得好 details， 好精細嘅。咁試下玩下，都幾得意嘅。有興趣嘅朋友試下，或者砌開1:3或者砌開1:48嘅，咁可以試下砌下1:50嘅軍事模型玩下。好 ，hello， 我係阿 Paulo。咁咧就我平時咧就比較中意砌下戰機啊或者戰艦嘅模型嘅。咁今次帶俾大家睇下，欣賞下呢隻咧就係1:700嘅 Mobile Bay， 喺美國海軍嘅巡洋艦嚟嘅。咁呢隻船就其實剛剛退役咗冇耐㗎啦。咁呢個模型本身咧就係一啲好早期Dragon Models 出嘅一個模型嚟嘅，好比較簡陋啦。咁自己就早幾年前，我諗差唔多講緊係8年前、9年前到啦。咁嗰陣時咧就另外有一艘 CG54，唔好意思啊，我唔係好記得佢個船名。咁佢就泊咗喺海運大廈嘅。咁喺嗰陣時咧就影咗啲相。咁我有啲相就跟翻佢咧，就慢慢就執下呢一隻唔係咁靚嘅模型。咁慢慢整翻佢啦，用啲出邊買到嘅食黑配件啊，3D 打印件啊，再加埋自己睇到影咗相翻嚟嘅呢架船嘅顏色啦，佢邊度有啲鏽跡啦，邊度有啲嗰個平時可能你對住個模型，我都唔知嗰嚿係乜嘢嘅嘢，咁而家就可以喺嗰啲相度睇到。就慢慢係跟翻嗰個真船，就慢慢整翻，咁就整咗呢個模型出嚟咯。咁其實就戰艦就幾好玩嘅。咁有大比例又有細比例嘅。咁香港嚟講就好難，真係有陣時收藏嘅大比例啦。咁呢啲1:700嘅咧，即係你見就比較細隻啲，又易拎。咁我都試過帶過佢去馬來西亞嗰度參展嘅，咁所以變咗就我都好中意呢隻船㗎，即係望落去又精細，自己中意又可以再搞靚啲佢，咁即係希望大家都可以試下玩下戰艦啊，或者係其他嘅模型啦。哇！咁今日真係好多謝香港模型隊同埋 IPMS 香港嘅成員啦。先接受咗訪問，跟住再介紹佢哋嗰啲作品，係咪好精彩啊？大家睇完佢哋啲作品，咪對於參賽作品要達到咩程度有一定嘅認知呢？咁係咯，咁多謝佢哋啦。咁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嚇。咁下次再見大家。好，拜拜。拜拜。拜拜。